大家好，我係 Alex。咁以往啊，大家去完旅行啊，翻嚟啊，最繁忙嘅事咧就係做相啦。咁啊，因為要處理大量嘅相啦，又或者咧喺旅途中咧去鋪啲相啦，咁但係都要處理一下嘅。咁啊，當然啦，喺個相機度咧去 synchronize 落嗰個嘅電話嗰啲 mobile device 咧都幾方便嘅。咁但係咧嗰個叫原裝嘅 RAW 啦落咗去啦，咁但係未經調校咧出嚟咧個效果又唔好喎。咁一般嚟講咧，我就影相嘅時候啦，途中都會即係鋪相啦。咁翻到嚟咧都會處理。咁大家見到入面咧，哇4隻大 mon 啊，全部30寸以上嘅。咁點樣去分工去做咧？咁以往咧就呢邊咧可能咧會做一個嘅 Lightroom 啦，或者咧有時做完 Lightroom 之後咧呢邊咧就係 Photoshop 啦。咁咧另外嗰邊嘅 mon 咧就係嗰個叫做個 Adobe Bridge 啦，咁嚟睇相啦。咁而家咧上面咧就用另一個嘅software 啦。咁呢個咧叫 Lumia Neo。咁而今次咧我主要咧都係介紹一個 Lumia Neo 嘅software 啦。咁佢咧就可以咧就喺個電腦度，即係 desktop， 即係個電腦版本啦，亦都咧可以咧 mobile 嘅 mobile 咧好似而家咁樣啦。呢個用個13寸嘅 iPad 啦，又或者咧我平時咧亦都會用呢個嘅電話去做。咁當然啦，iPad 咧相對咧就比電腦細部啦。咁同埋咧開機嘅時間一開就得，唔使話電腦咧 notebook 啊要咁揭開啦就麻煩啲。咁呢個新 iPad 咧，我都係過年前嗰陣時買嘅。一買完之後咧，就帶咗去呢個埃及去帶隊啦、影相啦。咁亦都喺度用呢個做相。咁之後咧，第二個月啦，過完年啦，我就去咗孟加拉啦，亦都帶呢個 iPad 去做相。咁啱啱啦，我又去完復活節啦，去完呢個帶隊去台灣，咁亦都係用呢個嘅。咁所以咧，喺用呢個叫 iPad 啊，或者用電話做相嘅機會咧，其實亦都比較多嘅。咁以往啊，我而家我都係用緊 Photoshop 啊、Lightroom 嘅。咁但係好多朋友咧都會覺得啊，嗰個 Lightroom 啊同埋一個 Photoshop 咧嗰個嘅操作咧都比較麻煩少少。咁同埋咧入面都幾複雜下嘅，因為太多功能，而好多時候咧到今時今日啦，大家做相要追求自然啦，咁嗰個嘅後期調校咧都係主要係色彩啊、光暗啊、反差啊、執小塵啊等等，咁唔會話有啲好大嘅動作，譬如話換背景啊，又 key 呢樣 key 嗰樣啊咁樣，咁嗰啲咧係另一類嘅創作啦。咁但係如果係拍攝呢個紀實啊，或者係拍攝呢個生態啊、雀鳥啊、動物啊等等嗰啲咧，嗰啲以呢個原汁原味為主嘅，即係話基本上張相唔會點改動，主要係調整個反差啊、色彩啊、嗰啲光暗等等嗰類嘅啫。咁變咗咧需要用到嘅Photoshop 面咧嗰個嘅功能咧就用得唔係太多，咁但係個為面板咧就好似好複雜咁樣嘅，咁所以好多朋友都卻步叫做唔做啦，原汁原味咁。咁今次咧同大家介紹咧呢個 Lumia Neo 咧，咁其實咧之前咧我自己買咗嘅。咁最初嗰陣時咧，我就買一個 desktop 版本，咁但係發覺咧非常好用喎。跟住咧，我又買埋一個嘅叫做mobile 嘅，即係用呢啲電話或者 iPad 嘅版本，咁啊兩度買。咁而家咧佢嗰個嘅組合咧，佢可以一次過一個叫好似 combo 咁啊，即係 desktop 包埋呢個電話。咁但係咧，佢亦都嗰個適應性都幾強嘅。咁譬如話係 desktop 啦，佢可以 Windows 啦或者 Mac 機又得。咁 mobile 嘅咧就可以呢個叫做Android 啦，或者係蘋果嘅產品咧，亦都得。咁基本上咧，而家市面上通用嘅咧，佢全部都可以嘅。咁同埋咧嗰個嘅安裝咧，譬如話我有後面一部細 iPad 啦，我另外咧公司有一部 iPad 啦，咁呢度又有一部 iPad 啦，咁咧電話啦，咁佢全部都裝晒嘅，即係佢嘅 license 咧可以包晒咁嘅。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咧攞多個嘅叫做優惠啦。咁只要咧需要填入呢個嘅優惠碼，咁咧就可以咧有呢個10% 嘅 discount 嘅。咁而嗰個入面咧有唔同嘅組合啦，即係嗰個叫做叫一次過購買嘅 lifetime 嘅，即係終生嘅，就唔會話好似有啲部分咧就係逐個月供啊咁樣。咁咧加埋咧嗰個價錢都唔算貴嘅。咁啊大家可以參考翻嗰個網頁，我嗰個描述欄咧有一條連結嘅。咁入到去咧，如果要即係購買啊訂閱呢個咧，咁你只需要咧入翻我個優惠碼啦，就可以享用呢個10% 嘅折扣啦。咁啊〜稍後咧，我就會同大家咧介紹一下用呢一個desktop 啦，大致上咧有啲咩功能啊，可以點樣用啊咁樣。咁而咧，我覺得咧，大部分人用咧，可能咧就用電話
咁電話其實好方便嘅，佢有好多功能。咁當然最完整嘅咧就會喺嗰個desktop 版本，因為咧有部分咧佢需要嗰個處理能力比較強譬如佢可以做一個叫做 focus stacking， 我哋影風景咧。一次過影幾張唔同嘅焦點咧，佢可以同你搭嘅，唔使 Photoshop 做咁多嘢。咁另外咧 HDR 咧，佢又可以同你做到嘅。咁另外有唔少咧可以換嗰個嘅雲啊、畫面啊等等嗰啲。咁而我覺得咧，大家有興趣嘅咧，可能就係話做風景嘅時候咧，佢都無論係 mobile 版本啦，又或者係 desktop 版本咧，都有啲針對風景嘅調整嘅。另外咧，最新嘅加入咧就係有啲人像嘅調整嘅，譬如話嗰個面型啊、光暗啊。瘦少少面啊咁樣，咁因為呢個咧係可以自己控制嘅，就唔同話一撳個掣有啲軟件啦同你變晒樣咁樣，咁有啲靚到咧都唔係嗰個人，咁基本上咧佢呢個調整個人物個叫做調校咧都好像真嘅，即係話只係執少少瑕疵，譬如話啲面有少少瑕疵啊，佢可以執到啊，身形少少嘅改變啲啲啊咁樣，咁出嚟個效果咧即係比較少啲嘅修正啦，咁個效果咧都幾自然嘅。咁同大家咧講下咧嗰個嘅 desktop 版本點樣用先咧？咁而家咧就開咗個 Lumia Neo 嘅 desktop 版本。咁而家呢個用緊咧就32寸 ISO 4K Mon 嘅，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嗰啲嘅影像咧啲字啊相對比較細啲因為佢 4K 嘅解像度。咁如果大家睇嘅時候咧用翻個大電視睇咧，咁嗰個效果咧就應該同我而家睇緊個 mon 嘅效果差唔多。咁而家咧就睇到個畫面咧就係個目錄啦，即係 catalog 啦。咁其實咧而家呢個版面咧就係mobile 嘅，即係之前咧我用 iPad 或者用電話做嘅咧，咁佢全部都要上晒 cloud。咁而喺呢個 desktop 版本咧，亦都可以睇得到之前旅行嘅時候做過嘅相嘅。咁另外咧亦都有咧唔同嘅 folder 啦，你可以睇翻去揀翻咁咧就個版面咧介紹翻我哋嘅右手邊咁右手邊咧有幾個唔同嘅 function 咧，我哋都經常用。咁呢啲咧就係 desktop 版先有嘅。第一個咧就係 HDR 嘅合併啦。有時咧我哋嘅曝光咧個光差太大，我哋需要咧影幾張唔同嘅曝光，用呢個叫 exposure bracketing， 跟住再將佢合成 HDR。咁以往咧我哋可能會用其他軟件咧獨立嘅軟件啊，或者 Photoshop 或者 Lightroom 咁而家 Lumia Neo 咧亦都包晒㗎啦。你只需要咧將嗰3個或者影3張啊、5張或者7張咧，將佢咧 drag 落呢度咧，佢就自動同你合成一個 HDR 啦，都幾簡單㗎。咁另一個咧就叫疊焦啦，其實即係叫做 focus stacking。咁近來尤其是啲歐洲嘅攝影師咧都好流行咧，譬如話大家見到啲相咧，前景咧係一棵花或者啲草啊咁樣，咁用彎稿影嘅就走到好近，好大嘅朵花。咁而背景嘅山啊、雪山啊或者其他風景咧，亦都好清晰嘅喎，由頭 shot 到尾嘅。咁以往大家影開相嘅經驗就話，就算彎稿啊，有時走到最近同埋最遠都要 shot 咧，就算我收到32光圈都未必做得到。咁而家呢個 focus stacking 咧，其實就係影幾張。每張咧個焦點都唔同嘅，喺個相機度 set 到啦，會自動行噶啦。咁咧將你影到5張唔同焦點咧，將佢5張或者6張、10張 drag 喺呢個位置咧，佢又會自動同你重疊噶啦。咁用其他軟件咧可能會比較複雜啲，佢呢度咧就簡單化啦，即係你影咗幾張焦點咧 drag 落去咧，佢就同你合成噶啦，好簡單嘅啫。咁另外咧，下面呢個全景圖合拼合啦，即係其實我哋影呢個叫 panorama， 即係全景相，譬如話打橫咁樣影啦，影10張8張咁樣。咁以往都係啦，用其他軟件去合拼嘅。呢度亦都好簡單，好似頭先我所講啦，將嗰幾張影全景嘅咧 drag 喺呢個位置咧，佢就自動同你合成噶啦。咁另外下面有一個咧叫無損放大，其實都幾常用嘅喎。譬如話我哋影叫做雀鳥啦，比較多啦用嘅雀鳥。咁如果你嗰個相機嘅解像度唔係太高嘅，譬如話你用呢個 Canon 嘅 R1 或者呢個Sony 嘅 A9 Mark III， 咁嗰個解像度咧都係2400萬像素。咁影雀仔大家都知㗎啦，其實好多時候咧都要後期再裁放嘅。咁如果裁完之後咧，本身得2400萬像素，裁完之後可能得返幾百萬像素，咁有時咧就覺得唔係好夠睇啦。咁如果裁完之後，即係個質素係高嘅，咁我哋可以嘗試下咧，將嗰張相咧裁咗之後咧 drag 過嚟呢度咧，去做一個無損放大，出嚟個效果咧，亦都相當令人滿意嘅。咁而家咧我就開一張相咧，同大家去睇一睇入面嗰啲功能啦。
嗱，咁樣中間呢度咧有個預設閘，咁預設閘咧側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啦。咁啊，你見到啦，哇！即係呢叫 preset，即係預早已經設定咗嘅。咁有時間咧可以大家慢慢逐個研究下。咁主要入面咧就有分啦，有風景啦、人像啦、電影啦、空中生活、微距攝影、大自然同埋基本功能等等嘅。而我自己本身咧就比較少用呢啲，因為我會直接咧去到呢一個編輯呢度咧，直接去用嗰啲功能去調整嘅。咁而家入咗呢個編輯嘅功能啦，你見到啦，其實咧唔算太多嘅，你見到咧呢度咧已經足夠你用㗎啦。我最常用嘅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叫增強啦，呢一個啦。咁其實下面都有嘅，呢個擺咗去一個叫做收藏嗰度嘅啫。咁增強呢度咧入面咧就有兩個調整嘅，有一個叫做負色啦，一個叫做天空增強功能。一般嚟講咧，我哋用上面呢個咧一調整少少咧，成張相咧嗰個嘅立體感啊各方面咧都會增強好多，成張彈出嚟嘅。嗱，我試下加強少少，或者整多啲俾你睇下。嗱，咁咧其實咧過咗少少嘅，我哋唔需要咁多。通常咧你俾翻佢有10零20咧，個效果已經好好噶啦。嗱，我睇睇嗰個有加冇加啦，我撳你眼仔。冇加有加係嘛？你見到咧，整體嚟講咧，其實好微細嘅變化，但係你發覺成張相咧卜卜聲彈咗出嚟嘅，即係話嗰個立體感會更強好多。咁基本上咧，而家我做嘅相咧，每一張咧最後嘅程序咧，都會經過呢一個叫做增強呢個效果，叫 enhance 嘅。咁如果有天空嘅咧，你仲可以較少少添。而家我較啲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嗱，佢會加強嘅效果嘅。咁呢個咧就有一個天空嘅 enhance 啦。咁呢個幾常用噶，幾好用噶。咁另外咧都有個叫天空啦。咁當然啦，呢啲嘅天空咧都係啲搭底嗰啲啦。我平時咧就影風景都會少用嘅。咁如果你有需要嘅，你自己去研究下點樣搭啲唔同嘅效果嘅天空啊等等呢啲啦。咁另外咧有個功能咧，我覺得大家亦都會常用嘅喎，就係呢個叫做無噪點啦。咁無噪點咧即係 denoise。咁 denoise 咧，我哋影唔同嘅相啦，或多或少咧都會有機會咧有啲好多 noise 出現嘅。譬如話你用啲比較高嘅 ISO 啦，又或者咧你張相 under 咗要拉翻光去啊，佢會出好多 noise 喺度嘅。咁呢個咧無噪點咧就幾方便嘅。佢主要咧就低中高嘅啫。咁視乎咧你張相嗰個 noise 有幾多啦。咁撳完之後咧，張相咧一定平滑嘅。咁你撳嗰陣時咧，你發覺咧佢嗰個畫面咧有啲嘢喐喐下，咁其實係 AI 計算嘅。嗱，你見到啦，一點點啊，有啲喺度計緊嘢啊，畫緊，其實就計緊數。視乎你個畫面咧，邊一部分有 noise，佢就會針對性咁去做嘅，就唔係話成張咁做。如果成張咁都係同一樣咁做咧，可能你會覺得太過平滑咧，冇晒層次嘅。嗱，而家你放大咗睇，幾清楚，冇晒啲 noise 嘅喎。嗱，你睇個天空。放到咁大張咧，或多或少咧都有啲 noise 㗎。你見到而家咧滑捋捋，因為咧做咗個 denoise 啊嘛。咁你見到，張相放到咁大張咁犀利嘅，咁當然啦，呢個係 Hasselblad X2D 影嘅。咁嗰個嘅像素咧有1億像素，咁所以咧你見到放到咧咁大張咧，都仍然見到嘅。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功能咧，除咗係 denoise 即係張相平滑咗咧，咁其實咧仲有一個咧就叫做超級銳化嘅，其實叫 super resolution。咁呢個 super resolution 咧，我哋成日都會用到嘅。咁會將張相嗰個嘅銳利度加強啦。咁其實需唔需要加強好多咧？又唔使嘅。嗱，影風景其實我覺得要 sharp 少少嘅，影雀鳥亦都係要 sharp 少少嘅。一般嚟講咧，比較低佢已經夠㗎啦。我俾個低大家睇下。又一輪嘅計算啦，你見到咧個畫面喐下喐下咁樣有啲咁即係話俾你知咧，佢而家喺分析緊張相睇下邊個部分需要加銳利嘅。譬如話個天啊係冇咩特別層次嘅，一個藍色嘅咧，咁佢都無謂加啦。因為如果個天藍色嘅，其實冇啲 sharp 嘅嘢，佢又同你加咗 sharp 咧，咁最終會咩咧？就會出到啲 noise。咁所以而家佢會分析張相邊個部分有反差嘅，有啲線條嘅。有啲輪廓嘅，佢就會同你加 sharp。如果啲平滑嘅、暗位黑掹掹入面嘅，冇咩特別嘅層次線條嘅，佢就唔需要同你加啦。咁樣嘅分析咧，就好過你自己慢慢搞啦。咁而家咧有一個低嘅，即係最基本嘅，大家又可以睇下佢有幾 sharp 啦。哇，真係好 sharp 喎！你睇下嗰個對面山啲石頭，逐粒逐粒都數到喎。哇，逐粒逐粒都數到，好 sharp。啲山嘅邊緣咧，呢啲石頭咧都睇到啦。咁又睇下個沙灘如何？呢度。哇！幾多粒人都睇到喎？呢度你睇下幾多人，逐粒逐粒數啊！遠處咧通常都係比較模糊嘅，咁但係而家咧
都相當之銳利啊！呢啲石頭一粒粒，成張相嘅質感好好啊！咁呢個嘅叫做denoise 啦，同埋 super resolution 呢兩個功能咧，好適合將張相去放大相嘅。我所謂嘅大相咧，唔係瘦成20喎，係30寸啊、40寸嗰類大相，嗰啲層次咧就豐富好多啦。而家你見到前面啲草咧，一條條都睇到嘅，一條條都睇到啊！呢個就相當有用啦，簡簡單單唔使搞咁多嘢就做到啦。咁另外咧仲有個發展嘅發展咧，其實咧就一般嘅調整啦，譬如話光位暗位啊，譬如話呢個highlight 啊 shadow 啊，咁明亮即係嗰個 highlight 啦，即係如果你覺得地方飽光咧，喺度減少少啊 shadow 暗位嘅暗位掣咧係最暗嘅地方咧加翻強少少啊，咁另外咧仲有個整體曝光啦同埋對比等等。咁每一個功能咧，如果你唔係好識用啊，或者少用咧，咁點搞咧？咁唔使記嘅，唔使背嘅。側邊咧有個 I 嘅 information 咧，你撳一撳咧，佢有圖畫出嚟咧，話俾你知咧，呢幾個掣咧大致上可以做到啲乜嘢。咁所以咧，雖然你見到大家側邊度啊，成排掣咁多，咁其實咧唔使擔心嘅。咁你撳到嗰度，跟住咧撳一撳嗰個 I， 佢就話俾你知咧可以點做，做到啲乜嘢。咁你就再睇下需唔需要用啦。咁你撳得多幾次嘅話咧，你慢慢就記得咧，就會識用啦。咁呢個方法幾好嘅，就唔使話死記死背。咁啊，如果唔識嘅唔緊要，撳一撳側邊睇睇就得噶啦。嗱，咁我又試一啲得意嘅嘢啊，譬如話呢個嘅橡皮擦。咁其實咧就俾你執塵嘅，萬一你有啲塵咧，你可以執啦。咁除此之外咧，佢仲可以移除電線嘅，即係話如果你個畫面有啲電線桿咧，即係比較干擾嘅咧，你撳一撳咧，佢自動同你移晒啲電線噶啦。呢個咧就係呢個移除污點嘅，譬如話你個 sensor 好耐冇抹喎，又或者喺旅行嘅途中，就算你每日都抹，但係咧有時咧影喺過程中換鏡咧入咗塵嘅。咁點處理啊？咁你撳一撳咧，移除污點咧，咁佢就會自動同你 remove 晒嗰啲點啲 noise 嗰啲嘅塵啦。仲有其他嘅，譬如話個叫做太陽光線啦，我撳一撳俾大家睇下。咁你話唔知點用喎？撳一撳我咪知咯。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叫做好似我哋叫耶穌光啊、散射光，好適合喺樹林嗰度啊、彈射出嚟啊等等嘅啊。咁我亦都可以揾一張相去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啊。散射光咧就呢張啊，呢張本身都有啲嘅嗱，咁呢一個咧就係有個本身有個小太陽光啦。咁咧如果我咧撳翻嚟呢度咧，去翻呢個太陽光線咧，咁咧就會見到個放置太陽位置啦。嗱，咁咧如果個數量加少少，你見到咧，咦有個嘢出嚟咯喎，咁啊佢之前咧隨意擺個地方嘅啫，你撳一撳咧放置太陽中心咧。咁你撳一撳個點咧，個點咧就移喺度啦。咁當然啦，你唔可以有兩個太陽點啊。本身呢個有太陽喺度啊嘛，我哋擺翻呢個太陽位置啦。跟住咧就搞個嘅外觀啦。嗱，你可以教個效果啦。嗰個嘅陽光嘅長度啦，同埋呢個滲透啊，化啲啊定唔好咁化，咁都可以教啲效果。呢啲係做啲特別效果玩下嘅啫。咁我哋 undo 啦。咁咧就有個霧光增強嘅。咁你就睇下嗰個示範啦，即係整啲煙霞少少啊，咁化化地啊咁樣嘅啫。咁咧另外有個氣氛嘅喎，氣氛咧你都可以睇下啦。嗱，咁其實咧好似啲煙霧啊等等嗰啲咁。嗱，我又揾一張差唔多嘅俾大家睇下。呢度咧揾張呢啲啊。嗱，咁咧就做翻嚟呢個叫做編輯。咁咧就有一個嘅氣氛。佢咧有幾樣嘢嘅，水氣啦、薄霧啦，你可以試下霧數量。咁如果唔霧嘅，就試下呢個水氣啊。呢都係做一啲氣氛嘅效果啫。undo。咁風景啦，咁風景咧亦都有呢個又係加啲除霧。譬如話你有啲煙霧啊，咁你可以咧除一除佢啊。黃金時間咁啊，即係有啲金光啊等等嗰啲啦，靚啲啦。咁葉子增強器咧，我哋冇葉啊，咁所以唔需要假啦。咁咧亦都有啲其他嘅功能，再睇下啦。光深度呢個都好玩嘅，咁同大家試一試咧。揾一個呢一張相啊。咁呢個啱喺孟加拉影翻嚟嘅，咁咧試一試咧，嗰個叫做光深度啦。嗱，
光深度咧，你見到咧呢度有個 mask 咧個調整啦。咁其實咧，你見到其實佢已經勾咗個人出嚟㗎啦，佢已經知道你個人喺邊㗎啦，真係好叻啊！而家呢啲啊，跟住咧個數量啦，你見到啦，咁有個光嚟，呢個數量係光嚟嘅。咁個光你想去邊一個位置加強嗰部分咧，佢就好似一個景深嘅，睇住景深去掃嘅。咁你見到前面畫面咧有個箭嘴咧，同埋有個呢個可以拉近嗰個啦，同埋個箭嘴移個位置啊嗱。咁我一路移咧，呢邊位置移咧就睇翻個大嘅畫面，大家睇個光一路走緊啦，走咗後面背景咯，光少少，跟住咧喺後面移翻上嚟前面嗱，慢慢移啦。咁移動過程中，你見到個邊咧好似有啲浮動咁，佢係計緊數嘅。咁你停咗手縮咗手之後咧，佢就會穩定噶啦，咁唔使擔心啊。嗱，你見到將個光移翻去前面嗱，兩個工作人員度啦。如果再想移前啲咧，就去前面啲陶罐度啦。嗱，你見到佢走緊嗱，咁呢個咧去營造嘅氣氛咧都幾有用嘅。有時我哋都會用啲 brush 啦，將後面咧再加深色啦，即係個 burn 一 burn 佢啦。咁呢個咧就更加進階咧，就淨係咁樣拖，淨係成個一個面積睇景深去做。咁呢個都幾好玩嘅。咁另外咧就魔幻燈光，咁魔幻燈光咧你睇翻，咁其實咧專係針對啲夜景嗰啲嘅啊。咁啊魔幻燈光可以又試一試啦。夜景嗰啲咧揾啲會着燈嗰啲啊。嗱，呢個夠魔幻啦。嗱，咁呢個喺 Petra 夜晚嗰個嘅夜景啦。咁我哋咧去翻咧呢個魔幻燈光，咁呢個咧試咧應該會試得幾好嘅，因為佢多個效果啊。咁魔幻燈光咧，首先就識個強度啦，強度。咁咧另外咧嗰個嘅光速嘅大小，你睇翻個遮罩啦，我哋 set 到個光速嘅寬度、強度，嗱夠強啦，見到啲星星啊，啲星星喺度。咁啊，另外咧嗰個嘅光速嘅數量啦，譬如話你係呢個八角星嘅，八角星。再多啲角都得，譬如話而家啲彎稿咧，咪好興咧10幾個嘅，好似啲咁啦。你見到咧咁啊，另外咧嗰個強度亦都唔使咁勁嘅。咁咧嗰個光速嘅寬度啦，尖啲窄啲啊定點咧？清晰度啦，要清啲定係化啲？化啲咁樣，清啲咁樣。咁啊，呢個都係做個效果嘅啫，旋轉轉到個角度啱你睇為止。咁呢啲做下夜景咧，即係其實好似我哋落咗塊 filter 咁嘅啫，亦都可能咧好似我哋將個光圈收細咗個效果啊。咁啊，呢個都係玩下啦。咁啊，有需要先至用啦。咁另外咧，再試一試咧，就一個光輝個光輝咧，你睇下個光輝數量係點啦。咁其實咧係一啲光嘅地方咧，有個控啊，即係發發地，好似落咗黑油焦啊、油焦鏡啊咁樣啦。你見啲光咧有個控喺度嘅。咁而如果頭先咧我做到個星星，即係嗰啲星光咧效果咧，再加埋個控咧都會幾得意嘅喎，可以咁樣做喎。咁咧我又想做一個咧呢個叫做散景同埋面部呢俾大家睇下。咁我又轉翻做頭先嗰張啦，因為呢個做散景幾好，因為本身咧佢都有啲我用大光圈影用蝦數影啦。咁個開大光圈咧後面都好散下。咁但係如果有時大家嗰個鏡頭譬如話用啲細片幅啲嘅，咁嗰個嘅景深咧就唔係咁淺咧，咁亦都可以用下呢個試下嘅。咁我又去翻呢個編輯啦。咁咧就去個散景，咁個散景亦都非常之聰明嘅。佢已經見到咧，佢同你勾咗個人，呢就叫即係而家啲 AI 嘅應用咧，就係類似咁啦。佢啲嗰個運算方面咧就比較強，佢揀嘢揀得好清楚嘅。咁咧就好簡單嘅啫，直接咧模糊要模糊啲，咁就可以做到。咁另外咧呢度你大家見到亦都得推嘅喎，即係咧嗰個對焦位置咧喺邊度咧，你喺度推。喺度調整喐嘅時候咧，你見到啲邊緣咧有少少震動嘅，咁其實你而家計緊數嘅，因為未係落實嘅，咁所以亦唔需要擔心個效果點。你見到有推，咁究竟個景深去到邊咧？呢啲就係 sharp 嘅，你見到個人都可以蒙嘅喎，本來都 sharp 嘅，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咁如果再推後啲咧，個人 sharp 啦，再前少少咧，咁個邊咧
因為你而家推個深色嘅地方咧，個人個邊緣咧唔係好到啊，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側邊咧可能會模糊嘅。咁如果你推到個成個人咧都係比較鋭利啲，即係個控咧比較明顯嘅咧，咁嗰個確保咧個邊緣夠 sharp。咁咧後面咧個背景咧要幾朦咧就喺度教啦。嗱，咁當然啦，你去到咁極端咧，啲邊緣咧就冇咁完美嘅，一定噶啦。就算你自己勾得好仔細啊，因為你突然間嗰個對比咁大咧，都唔會效果得太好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哋要適當咁調整，就唔好咁過度啦。咁另外咧，OFO 嘅效果咧可以有幾種揀嘅喎。呢個咧就係一個實嘅圈咧，即係正常我哋平時嗰啲鏡頭啦。呢個通心圈咧就好似波波嘅咁起圈啦，亦都有啲咧好似欖核咁咧，即係有啲叫做古典鏡啊咁嗰個嘅有啲像叉咧，啲散景嘅欖核咁樣啊，亦都有咧呢個嘅六角星啦、心形啦或者星星啊都可以嘅。咁當然呢個畫面個效果就唔明顯嘅。咁如果你嗰個背景咧係一啲光點咧，呢幾種嘅效果咧就好明顯可以睇得出嚟㗎啦。咁大致上咧，大家都睇到啦，嗰個嘅效果啦，就都幾容易做嘅，視乎咧就你需要做啲咩嘢嘅啫。咁另外咧呢度咧一眼見晒㗎啦。咁其實咧我哋要用嘅嘢咧，基本上都俾晒你㗎啦。暫時少用嘅嘢都俾埋你㗎啦。咁你慢慢咧去掌握咧，就係去睇下個示範啦、demo 啦，係究竟可以做啲乜嘢。咁你做得幾次咧，你自然就會熟習㗎啦。咁啱啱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啦 Lumia Neo Desktop 版本咧有啲咩功能啦。咁其實基本上啊，我哋可以其他軟件唔用啊，淨係用呢一個 Lumia Neo 咧，亦都可以處理到我哋嘅相噶。譬如尤其是咧你嗰啲相啊，無論你多與少啦，其實佢都可以做得到。咁但係咧有啲朋友都會覺得啦，我要用呢個電腦啦，又或者去用開呢個叫做 notebook 嘅咁樣冇咁大嘅 mon 啊，咁細嘅畫面，咁而佢嘅調整咧，亦都唔需要話好複雜啊。咁其實咧用電話咧，又或者用呢個 iPad 咧，亦都好方便嘅。因為咧用 iPad 咧，佢嗰個畫面咧，相對咧又比較大啲啦。咁而咧佢入面嗰個功能咧，亦都唔少嘅。即係基本上咧，我哋要做嘅之前介紹過嘅風景嘅調整啊，有時如果做啲特別效果啦，有時譬如話加啲雲啊，加啲閃電效果呢啲特別啦玩㗎啦，佢都有嘅。咁另外咧嗰個人像啊、人物啊，譬如面部啊、身形嘅少少嘅調整咧，佢亦都有嘅。基本上我哋要用嘅已經有晒㗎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就幾好用嘅，尤其是咧喺旅途中咧，我哋要鋪相嘅時候咧，譬如話嗰個 iPad 咧同嗰個嘅相機啦聯繫咗啦，跟住佢直接可以開。咁當然啦，叫原汁原味咧就好淡色嘅，效果唔係咁好嘅。咁經過調整之後咧，成張靚晒咧，加上咧你自己咧再後期可能加個啲叫 watermark 啊，或者加個相框啊，再抌上網咧，咁嗰個效果咧就非常之好，都方便嘅。咁我好多時候咧都喺個旅程中咧，喺架車度啊，喺度撳下撳下，或者夜晚嗰陣時咧翻去酒店休息嘅時候咧又唔使開電腦咁重嘅電腦，咁攞 iPad 咧瞓喺個床度啊，撳下撳下，又連咗個相機，隨時可以撈啲相落去咧。咁呢個嘅工作流程咧，亦都比較方便同埋輕鬆嘅，就唔使話開個電腦啊咁大部啊咁樣。咁佢個畫面咧，基本上咧，其實如果用個大 iPad 咧，同個電腦咧13寸嗰啲已經差唔多噶啦。咁雖然我自己用電腦咧，我用呢個16寸嘅 MacBook Pro，咁啊更加大更加重，咁變咗咧旅行咧就減輕負擔咧，就唔帶 notebook啦，帶部呢啲 iPad 就得啦。咁又或者咧，有時喺個車度咧旅遊車啊咁樣嗰度撳下撳下咧，可以做下相、po 下相、睇下 Facebook 啊，睇下嘢都幾方便嘅。咁而家又同大家介紹一下嗰個嘅mobile device 嗰個版面啊，係大約點樣啊？嗱，咁而家咧就開咗個 mobile 版本啦。嗱，咁呢啲咧就係之前咧就喺個旅途中啦，咁喺度做緊相啊咁樣，咁都係近呢2個月啦。咁我攞啲相咧可以試下一個俾大家睇下個mobile 版本嗰個嘅嗰啲界面 interface 咧，大約係點樣啦。咁我係開一張嘅日落嘅相啦，睇睇啦。咁先前嘅開咗嘅喺度做嘅，佢上晒 cloud，所以咧無論我喺個電話咧都會見到呢啲相嘅。咁desktop 版本都講過咧，我最常用咧就係呢一個叫做增強啦，增強 AI 啦。如果冇增強咧就咁啦，增強咗咧見到成張相咧，哇好似真係彈咗出嚟咁樣嘅。咁另外咧就嗰個光嘅控制方面咧，有個 H 咧就係 highlight 啦，S 就係 shadow 啦
W 就係 white 啦，白啦。B 咧就係 black 嘅。咁啊 highlight 方面咧，如果你佢發覺嗰啲陽光位咧比較曝光咧，我哋 highlight 咧就要減少少啦。咁另外咧嗰個整體個曝光咧就中間呢個嘅，呢個整體曝光嚟嘅。咁呢個 S 咧就係 shadow，即係啲暗位。如果發覺啲暗位比較黑嘅咧，個 shadow 咧可以收翻光少少。咁咧 white 咧同埋 black 咧都係主要係 set 黑色同白色嘅啫。如果你發覺個白光位唔整體嗰個光位未到咧，就可以較光啦。咁暗位未夠黑嘅，譬如個黑位係灰咗嘅，你就可以喺個 black 呢度咧再調整下啦。咁另外下面嗰個咧就對比度個 contrast 啊 ，contrast 咧就冇需要加強少少對比啦。咁另外咧顏色方面咧實有兩個嘅，咁呢個咧就有一個嘅色溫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個色調嘅，即係我哋叫一個叫color temperature 啦，同埋個天嘅，即係個色調。咁另外飽和度咧就有個好似星星咁啦，咁咧向上下咧，咁呢個自然飽和度咧就好似我哋平時一個叫 Vibrance 啦，即係淨係睇張畫面咧，佢邊一度唔夠色咧，佢就會加強嘅。而嗰個左右兩邊咧就叫飽和度啦，純粹成張相睇咧，全部嘅飽和度加或者減就唔係局部咁樣嘅，即係呢個咧飽和度咧就會強烈少少，自然飽和度嗰個咧就相對咧睇落去會自然啲嘅。咁另外呢個結構 AI 咧，即係話加強嗰個嘅畫面咧嗰個嘅細緻地方啦。嗱，我只誇張少少，你見到咧，哇嗰啲雲咧，呢個萬快門嚟嘅，曝光好多秒嘅，所以你見到咧嗰啲雲咧好似放射性飛出嚟咁樣，咁啊弄到影嘅時候咧，弄到嗰啲ND filter 係 ND1000嘅影嘅。嗱，你見到如果嗰個結構咧減弱咧，成張相係柔和咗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又可以有兩個方法去睇嘅，即係一樣咧就係將佢整到柔和啲，另一樣咧就係將佢整到強調嗰啲細節啦。嗱，咁就加強少少啦。咁呢個咧去除瑕疵 AI 幾得意嘅喎。呢個主要如果影人像咧就會有用啲啊。咁啊一陣我可以試一試整個人像俾各位睇下。咁呢個暗角啊，咁我不如換一換第二張相啦，因為呢度咧唔係好睇到。又或者咧，我而家咧就再做第啲效果。咁咧見到左手邊咧個轉盤咧，咁如果呢度咧就係一個雲嘅，呢度咧其實就揀嗰個唔同嘅雲嘅效果。咁啊，我攞個第二張相去試一試啲景深啦嘅效果啦。啊，咁攞翻睇下先啦。呢個都可以啊。嗱，呢個喺埃及影嘅，即係農曆新年。咁呢個咧，我哋就教翻調整啦。左手邊呢個盤去分個光暗。咁嗰啲其他特別嘢唔教住啦。我想教呢個咧 AI。咁咧呢個 AI 咧就兩個咧，其實後面呢個咧其實就有背景嚟嘅。呢個咧就前景嚟嘅。嗱，如果個前景咧想光啲嘅，嗱你見到呢個背景光啲暗啲。嗱，好得意噶，前後咁樣。咁而呢個盤咧就係轉嗰個前後景嗰個嘅交疊嗰個位置啊。咁前面光啲，後面就暗啲；後面暗啲，前面又暗啲。嗱，光啲暗啲，呢個幾好玩嘅呢個。咁你再可以調整嗰個位置。咁呢啲咧就睇住個畫面去做嘅啦。而家校暗咗，前面都暗埋喎，交翻光少少前面。嗱，幾得意係。跟住另外校呢個咧就可以個位置啦。而家再前咗就前面左手邊嗰啲燈罩就光咗，咁你褪後少少咧就個人塊面光噶啦。嗱，去翻面度啦，嗱幾好玩，走嚟走去嘅啲燈啊。咁呢個咧要慢慢適應下，咁啊兩個調整下。咁呢個電話版本都有㗎。咁另外暗角啊，想做下氣氛，4個暗角少少。呢度咧就可以暗啲。嗱咁啊太誇張啦，好似個圈咁樣。咁光啲得嘅喎，即係有時做啲畫意效果。咁呢度咧暗少少咧，有少少氣氛啦。嗱。而家你已經暗咗㗎啦，即係你喺個調整咧已經唔喺中間，咁四周圍個角咧又唔覺太過明顯喎，咁呢啲就最好㗎啦，即係做咗就唔好咁明顯俾人見到你做咗。咁另外咧有一個 bokeh，呢個咧就係嗰個景深嘅。咁本身咧呢張相咧，我用 Sony 相機啦，咁啊已經用咗支 Case 嘅150mm 自動對焦波波鏡影咗啦。咁所以咧後面啲 outflow 你見到咧起圈嘅。咁而如果你係普通嘅電話影，又或者係普通嘅鏡頭咧，後面唔夠散嘅咧，呢個功能就幫到你啦。咁呢個咧叫個 bokeh AI 嘅，佢用 AI 去分析嘅。咁有個轉圈啦，你就撥下個圈。咁咧有幾樣嘢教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光圈大細，大啲光圈。後面自然朦啲啦。咁另外咧個圈圈咧可以揀幾種圈圈嘅。呢啲咧圓通嘅咧就係波波圈圈或者星星。嗱咁後面啲星星。咁當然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圓點嘅咧，嗰個星星效果會明顯啲嘅。心形啊、六角形啊、
呢啲台呢啲嘅欖核形咧，好似啲舊鏡嗰種嘅球叉像叉變形咁咧，幾好得意嘅。咁用翻呢個正常嘅柔和啲嘅波波。咁另外呢個咧，最底嗰個呢個咧就係對焦尺啦。咁你對緊前面啦定對後面咧咁樣。咁而家咧人咧佢自動勾咗出嚟咧，一定係 sharp 嘅。個背景你要幾朦咧？嗱，通常咧我哋唔會做到咁朦得咁緊要嘅，因為朦得咁緊要咧，嗰個人嘅邊緣咧一定係有啲瑕疵嘅，啲邊緣咧會見到唔靚嘅。咁所以咧我哋做少少就得噶啦。而家做少少。咁另外咧就揀波波。光圈咧大少少啦，咁好自然嘅咁樣。你個邊緣咧個人咧，你都唔係覺得咧即係勾咗個邊出嚟嘅。咁呢個咧就幾好玩嘅。咁另外面部啦，你睇下可以試下瘦啲、肥啲、光啲、暗啲啊。咁有時咧啲自拍啊，或者影啲朋友啊，佢唔係好滿意喎，你就可以咧整光少少塊面。跟住另外咧整瘦少少、瘦身、瘦面，咁啊幾好睇啦。咁啊肌膚啦，咁呢兩個咧都係咧去除咧面部嗰啲嘅瑕疵嘅，整完之後咧包保光光滑滑啦。咁另外身體咧呢個唔得啦，因為自己睇到咧佢測唔到身體，因為佢坐喺度即係屈埋咗啦，亦都有啲個背脊後面有啲嘢遮咗啦。咁如果全身企喺度嘅咧，就得靠瘦下身啦。咁呢個咧就係風景嘅，咁風景咧我又揀翻啲風景有關嘅嘢去睇啦。咁啊出翻去咯喎，咁啊再揀過一張咧就風景相啦。咁風景咧不如就揀呢個啦，呢個啱影完嘅。咁就啲石啦，咁啊前面攞個前景用彎稿，咁呢個咧就用蝦數影嘅。咁啊，佢 equivalent to 16mm，咁其實即係我用咗支蝦數嘅20至30mm，咁即係用20，即係等於16啦，收到20光圈嘅，令到佢嗰個景深會闊啲。嗱，咁又睇翻下面有關嗰啲，上面嗰啲講過唔再特別講啦。咁咧就呢度咧風景啦，咁風景咧有3個唔同嘅嘢喎。咁第一個咧就係嗰個葉子嘅增強，咁呢度有冇葉子咧？咁葉咧就有嘅，嗰啲喺啲石邊嗰啲葉草，嗱我誇張啲，咁當然唔得啦，變咗啲熒光咁樣。通常咧，如果你見到唔夠色嘅咧，加少少就夠噶啦，得噶啦。咁另外咧側邊咧右手邊嗰咧呢個咧就係啲霧除霧，有冇 dehaze 啊？咁如果你dehaze 咗咧，就會清晰啲，成個畫面一齊 dehaze 嘅。咁另外咧就呢個左手邊呢個咧黃金時間，即係話啲色彩，如果黃金時間咧就偏黃少少啊，咁樣金黃色嗱，咁樣做好多時候咧喺陰天之後，而家咁樣咧，你呢個做少少咧效果幾好嘅。咁你會發覺，因為其實咧調整咧都唔係咁複雜嘅啫喎，好簡單，幾個掣或者我哋叫看圖識字啊，睇住個畫面就做到啦。咁另外咧，平時我做個曲線個 curve 咧，你可以咧揀白色，即係話全部嘅 RGB 色啦，或者獨立嘅紅色、綠色或者藍色都得嘅。嗱，做少少，如果張相有霧氣啊、反差唔夠啊，咁樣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加強個反差，就會靚少少啦。咁咧再下面咧就係嗰個詳細信息，即係 detail 啦。咁咧佢有呢個 S 嘅、M 嘅同埋 L 嘅。S 咧就係小細節，嗱咁你睇下咧細節即係好細微嘅嘢，咁咪加強。咁咧另外咧中型嘅，咁你見到咧中細節，呢個大細節，咁你自己可以慢慢調整啦。咁而家調完之後咧，成張相咧都清晰咗好多，銳利好多。咁呢度咧就係做呢個單色嘅，即係黑白啦。黑白咧其實咧唔係淨係將佢轉做冇色嘅，咁佢仲可以有唔同嘅 filter 嘅，紅色 filter 啦、綠色 filter 啦、藍色 filter 啦，仲有咧幾隻 YMC 啊咁樣，你自己校到你覺得合適，睇到啱為止啦。好簡單嘅啫，咁咧仲有濾鏡嘅噃，呢度咧就係好似啲菲林效果啦。有時你中意啲唔同嘅通啊，你自己去校下唔同嘅菲林效果。咁啊，通常咧微粒粗啲啦，同埋色咧就通常咧就好似唔係好正常咁啊，好似呢啲咁啦，好似呢啲咧有啲甩色咁樣。咁呢個通常都係菲林嘅效果，做得都幾似噶啦。嗱，咁如果想唔要嘅咧，撳翻去縮翻佢就搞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你見到咧嗰個嘅調整方面咧又唔係太難嘅喎，好簡單下嘅。相信咧，大家咧都好容易上手噶啦。
咁講講啦，desktop 啊同埋 mobile 嘅應用啦，呢個 Lumia Neo 咧都同大家介紹咗啦。咁再提多謝大家啦。咁我哋下面個描述欄咧有條 link 嘅，可以直接睇到。咁最緊要咧打翻呢個叫優惠碼啦，就可以享有呢個10% 嘅優惠噶啦。今次同大家介紹咗 Lumia Neo 啦，希望咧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咧，可以簡化大家做相嘅流程，就唔使要咁複雜，簡簡單單亦都可以做到大家需要嘅效果啦。拜拜。歡迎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亦都要撳個鐘仔，第一時間可以收到上載嘅通知。最後記得 comment、share 同埋 like啊！拜拜。